Hello，大家好。唔知大家最近有冇收到 CR 嘅電郵呢？ TCSP。我喺6月25號就收到封電郵，提醒我就交 SIS2 form。今次比較特別啲，因為上年25年嘅時候呢，我就係交 hard copy 嘅。深信大家應該都係交 hard copy 啦，我估。今年咧唔知係咪叫強制啦，我電郵裏邊咧就冇提供到一個嘅提示嘅 option，就話可以交 hard copy 嘅。都係建議你交soft copy 啦。soft copy 咧就唔係就咁 download 一張 form and then 就 upload 咁樣嘅，佢要你喺 TCSP 嗰個網站度啦，首先 create 個 account 先。create 完 account 之後咧，就喺網上就直接填就直接交。個程序係咁樣嘅，你開 account 嘅時候咧，就唔係話即時開到嘅。你開嘅過程裏邊咧，都需要認證你嘅身份啦，咁樣。例如 iSmart 啊之類。我開個 account 嘅時候，例如今日申請啦，冇記錯好似都要大約1日一個工作天，佢先至會 send 個 confirmation email 俾你，俾條 link 你就可以開通你個 account。到你開通嘅時候咧，你就先至可以填嗰張 SIS2 表嘅。今年個表同上年有咩大分別咧？年年都係㗎啦。好開心咁樣，佢又會又問詳細啲啦嚇，又問你多少少嘢啦咁樣。每年都有加碼嘅。今年同上年咧就唔算多得好多。25年嘅時候咧，大約係24個 page 到啦。今年咧就29個 page，多咗少少啦。問題嘅變化其實就我又覺得就唔算有咩變化，只係話係就住某啲 topic 咧，佢就問得仔細啲。同埋係要你提供數據嘅時候咧，就以前咧可能提供一個 range，今年咧就 precisely 要你填個 figure 上去咁樣。好啦，主要有啲咩分別咧？我諗喺呢個 video 度 highlight 幾個 point 啦，同大家分享下。第一個 point 咧就話佢一開始咧就好強調你係做緊啲乜嘢業務嘅。大家其實啲行家嘅群組咧都經常有人問啊，或者有困惑就話到底 as 一個 TCSP license holder 可唔可以做 trust 咧咁樣？其實我又覺得好似個名有輕微嘅誤導嘅。我覺得就係唔係等同於我攞個普通嘅 TCSP license 牌，我就等同於就自動自覺就可以做呢個trust 嘅業務咧？咁未必我理解錯誤。如果真係有嘅，大家可以remind 下我。我填完今次嗰個questionnaire 咧，我個領悟咧就話其實個 TCSP license 牌咧。most likely 咧，我哋大部分行家啦，都其實係只係做緊個叫 company service 嘅嘢嘅啫。如果你話要做個 trust 咧，就唔係話獨立你去另一個機構攞個叫做trustee 嘅牌。我嘅理解就話，你如果真係要做一啲 trustee 嘅業務或者叫 trust 嘅業務咧，其實都係喺 CR 度再去同佢叫申請啊，或者係話俾佢聽你有做呢個業務。深信嗰個流程啊、嚴謹度啊、要求都係高嘅。我就做咗簡單嘅，可能問下 AI 又或者網上做啲research 啦。我得出嘅個人理解係咁樣嘅。如果你要做啲 trustee 嘅工作，或者 held in trust 幫啲client 甚至有機會 keep 啲 client money 嘅嘢咧，除咗你話係受到 CR 監管，其實仲有另一條嘅法例監管呢種類型嘅業務嘅。呢個嘅業務咧，其實有個法例啦 Cap 29啊。Cap 29係咩咧？就受託人嘅條例。受託人條例其實裏邊啲嘢都要求門檻高嘅。其中一個門檻咧就話如果你真係要做啲 trustee幫人hold 住啲 asset 嘅嘢咧，其實你嗰個註冊資本咧就最少300萬，並且要現金到位。再者咧都仲要擺多1500萬喺嗰個let's say 個庫房嘅名義咧，就擺喺 let's say 個 band 之類嗰啲嘢度嘅。我諗 most likely 大家無論 set firm CPA firm 甚至可能 law firm 啦，佢哋做 TCSP 嘅業務嘅時候咧，未必9成99啦，其實都係大家做緊 company service 嘅啫。
咁 company service 係啲咩咧？咁最大路咪就係幫人開公司啦 ，incorporation 啦，做 red office 啦，做comset 啦 ，adx comset 啦，呢類型嘅業務嘅啫。咁所以就大家可能就唔使咁苦惱啦，即係一開波佢哋問你第一條，你有冇做 trust 嘅業務咧？咁我諗你淨係揀翻可能就話 company service，咁呢個就輕鬆簡單好多啦。咁接住落嚟嗰啲問題咧，其實都係圍繞住個 risk base 去問嚟嘅啫，即係咩 country risk 啊，或者嗰啲人嗰啲 risk 啊，或者係業務嘅 risk 啊，各類那樣嗰啲。咁所以你上年填過嘅話，今年其實就我又覺得冇難度嘅。咁今年多咗或者叫改咗啦，啲問題嘅模式。咁主要係問咩咧？就係話你嗰個 number of client 或者你係個營業額啊。咁之前咧就俾個 range 你嘅，例如0至50個、50至100個100有到500個咁樣，其實就容易無痛啲嘅，因為好老實你唔使數啊嘛。咁你有幾多客，其實好老實你都心中有數啦，或者開咗幾多張 invoice 喺你個 database 度之類，咁就好容易揀到噶啦。咁但係今年一填嘅時候咧，真係要花啲時間又 hesitate 下，真係要揾啲數據數下自己有幾多客啊！即係你話唔係 exactly 100% 啱晒嘅，喂咁你都唔好話即係太過離譜啊嚇，起碼都中90%或者90%半啦，因為可能有啲客就 in progress 嘅，咁你即係 dynamically 咁你要有話俾嗰個 CR 聽你有幾多 client 咧，咁約莫你都要即係要比較精準啲啦嚇，咁可能100個、200個、300個、469個咁類似呢啲。咁跟住仲有個問題咧，佢都會問埋你嗰個營業額嘅。咁個營業額就又係啦，咁即係一問到營業額，咁你又要去可能list 啦，你嘅數據比較貼啲啦，即係唔好話喂2年前嘅數據填翻落去。我諗未必需要精準到你今日填，你就要填過去1年到今日嗰個 exact 嘅營業額。我諗CR 亦都唔會咁 harsh 嘅，我覺得啦嚇。咁我諗 be reasonable 啦 ，let's say 而家都7月啦，咁你可能你埋數去埋year end 25年10月或者26年3月，我諗咁樣呢個為一個起步點咧，會比較合理啲。咁但係當然你話其實我哋嘅營業額我平時都入開單㗎啦，同事咁一拉個 in-house 嘅會計系統或者係個 invoice 系統，我咪知咯。咁其實我覺得咁樣會比較精準啲，咁亦都唔需要擔心就話 CR 太過 challenge 你呢個 point 話你填啲嘢唔係太過update或者accurate 啦咁樣啦嚇。咁仲有啲咩咧？裏邊啲題目真係都冇乜特別。不過就冇特別之中，我都揀可能2、3個同大家叫做分享下啦咁樣。咁其中去到第3嘅3H 啦，咁3H 問咩咧？咁就話你大部分業務都在香港以外地方經營客戶數目咁樣。咁其實我諗都應該啲行家都會有嘅，因為其實好老實嚟香港註冊嘅公司，其實好多時候個實體都唔係喺香港㗎啦，好多時可能喺大陸係最多啦，係咪？咁佢哋幫襯你攞個 red office，咁佢個員工都唔會坐喺你 office 㗎，咁所以其實可能佢哋嘅實質業務好多時候都係 offshore 嘅，咁所以就呢一 part 應該係問緊呢一樣嘢咯嚇。咁仲有啦，咁亦都平時同啲行家分享傾偈嘅時候咧，咁都群組都會有人問㗎。喂，咁你遇到啲 SIP 或者叫 SIE 點處理啊？咁可唔可以做咧？咁樣咁就着呢個叫 SIP、SIE 嘅定義咧，其實我又都再睇過CR 出嘅 guideline 嚇，25年出嘅 guideline。其實又好似真係揾唔到咩叫做喺個 CR guideline 裏邊嘅定義，什麼是 SIE， 什麼是 SIP 係嘛？咁 SIP 係咩咧？就special interest person 啦，SIE 就special interest entity 啦。咁其實呢個定義喺邊度揾到咧？我諗深信啦有買嗰個叫做 AML 系統NameCheck 嗰個 software 啦。都有嘅，咁我哋公司係幫襯 Central Wrap 嗰個啦嚇，咁佢裏邊咧，原來係有佢自己嘅 SIP、SIE 定義嘅，咁
係啲咩咧嚇？大致上就話可能係個人或者間公司會唔會 sanction 緊啊？或者如果個人會唔會係犯過法犯緊法唔係犯緊法犯緊法應該俾人拉咗啦嚇，或者被接受調查中啊嗰啲啦。咁嗰啲咧就喺個Dow Jones 嗰個所謂嘅 database 系統度咧，就會 classify 呢啲為之叫做 SIP 或者 SIE 啦。咁好啦，咁到底個 Dow Jones 或者個Central Wrap 突然間 detect 到個 name check 話俾你聽，或者有間 company 話俾你聽係 SIE 或者 SIP，咁點咧咁樣可唔可以做啊呢個客？咁其實好多行家嘅困惑就係、喂，可唔可以做呢個客先咁樣？咁但係當然都係嗰句我嘅理解就話，除咗係 sanction country UN sanction country 或者叫香港嘅 sanction country 或者 sanction person 呢啲就唔做得之外咧即係喺個 Central Wrap 都着咗紅燈嗰啲啦，就唔做得啦。咁對於一啲所謂嘅 high risk 嘅客咧就冇話唔做得嘅。high risk 嘅客咧咁基本上喺個 guideline 裏邊咧，就話你要做 enhanced CDD 咁解嘅啫嚇，做或者佢做 EDD 啦，係啦。咁做 EDD 同普通CDD 最大嘅分別係喺邊咧？咁樣就話你有啲嘢係有少少唔同嘅。咁第一就話 if 你做 CDD， 你用一個方法去 work 佢啲所謂身份啲嘢啦。咁如果係 EDD 咧 ，at least 你要用more than one 嘅方法啦嚇。而嗰個 more than one 當然同第一種就唔一樣嘅方法啦。咁呢啲都係EDD 同埋普通CDD 嘅分別嚟嘅。咁仲有啦，咁中咗 PEP political exposed person 啦，嗰啲叫做政治人物咁樣。咁至於政治人物咧，我諗大家經歷咗咁多年都應該好明白，就話香港嘅政治人物同 non 香港嘅政治人物係有分別㗎嚇。咁所以而家所謂喺個指引裏邊界定為一個叫做 high risk 嘅 PEP 咧，係講啲 non 香港嘅 political related person 係啦。咁而啲 non Hong Kong 嘅PEP 咧，嗰啲就已經係界定為一個 high risk 要做 EDD 嘅啦。咁至於SIP 或者 SIE 咧，咁喺嗰個 guideline 裏邊咧就冇特定有一個section 或者 subsection 去照顧佢嘅。咁但係如果 for PEP 咧，咁喺個 guideline 裏邊咧係有一個 subsection 啦，特別去照顧佢你要做啲乜嘢 procedure 咁類似嘅嘢嘅。咁如果係 PEP 的話咧，就係4.99至到4.9911咁樣咁所以係就係 for 呢個 non Hong Kong 嘅 PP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咁 SIP、SIE 係咪即係話冇問題啊？可以當 CDD 咁做啊？就唔係啦。咁呢啲咧已經界定為一啲叫做 high risk 㗎啦。咁跌咗落去4.9個 section 裏邊要做嘅嘢。咁即係話 in general 你無論係人啊、行業啊、各類那樣geographically 即係嗰啲嘅 country 之類啦，一跌咗落去嗰個叫做 high risk 嘅範疇啦，咁就要做 EDD 咯咁所以嗰啲 SIP、SIE 其實都跌咗落去呢一個範疇，咁要做 EDD 嘅，係啦。咁除此之外就成份表就係咯，冇乜特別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提醒行家就重中之重咧，就話你唔好諗住 last day 先至做咯，因為你個 email 裏邊有個 deadline 嘅。以我為例啦，我哋就好似7月25號就 deadline，咁你就千祈唔好話7月25號先至話，哎呀 deadline fighter 就create 個 account log in 就諗住交啦咁遺憾啦 ，so sorry， 因為你唔係即時開到 account， 即時用到嘅，咁當一個工作天。咁你25號嘅時候去開，咁26號都瀨嘢啦，係咪？咁所以就做啲 planning 啦，特別是如果貴行即係客有多嘅，你要搜集數下佢有幾多個number of client 啦，個營業額係幾多啦，又或者去再分有冇邊啲係 high risk 嘅 client 啦，邊啲係啲 offshore client 啦之類嗰啲數據，其實你都是要時間去收集嘅，咁所以就未必2個禮拜前啦，去預備填你呢個表啦咁樣。OK，咁我今日嘅分享都去到呢度啦。咁至於關於就話TCSP 或者係TCFC site visit 嘅相關題目都歡迎大家睇翻我之前啲 YouTube 片啦大約係喺25年嘅11月啦，我都有條 YouTube 片係講呢個 CR visit 嘅。OK，多謝大家收睇 ，Thank you。